Hello，大家好，今日呢個題目咧就非常之振奮啊，因為我會教大家點樣去開發 ChatGPT 嘅意思咧就係調用佢哋嘅 API 咧，然之後去開發一個程式啊。咁我就諗啦，我平時工作非常之多啦，但係又要去覆唔同嘅 message 喎，有冇可能可以整一個私人助理去幫我去發信息，同埋去幫我去回覆信息呢？然後呢個私人助理可以整合落去我唔同嘅信息軟件，然之後咧就幫我去對答啦。呢一個咧係一個 crash course， 我而家咧完全唔知道點樣做嘅，但係我會叫 ChatGPT 咧幫我去完成呢個項目嘅。喺開始呢個教學之前咧，如果你喜歡我分享嘅內容咧，記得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你亦都可以下邊隨時留言發問嘅。好啦，咁我哋開始我哋嘅教學啦。首先我第一時間咧，我乜都唔知噶嘛，我就問 ChatGPT 啦，我點樣可以寫一個 program 咧？例如我 send 俾佢一個 message 就叫做 Please Slack Tom that I'm not free at the moment， 話俾阿 Tom 知我而家唔得閒啊。咁跟住咧就叫 ChatGPT 咧，可唔可以 send 翻個 Slack 嘅 message 咧俾阿 Tom？ 咁然之後咧就記得 rephrase 我嘅 wording 咧，就係一個 proper 嘅 tone 啊，即係比較 professional 啲咁樣去回覆呢個阿 Tom 啊。然後 ChatGPT 咧就覆咗我嘅，咁佢都幾好喎。佢就話有一個 Python 嘅 program 咧，就示範俾我睇啦，會用到呢一個叫做 OpenAI 嘅 library 咧，係去調用呢個 ChatGPT 嗰啲 API 嘅。OpenAI 咧其實就係 ChatGPT 背後嘅公司啦，咁而 ChatGPT 嘅 API 咧就係由呢個 OpenAI 提供嘅，咁所以嚟緊我哋咧都係去調用呢個 OpenAI 嘅 API 啦。咁樓下咧佢就寫咗個 program 俾我啦，咁我就睇一睇呢個 program 啦。首先佢就會有個 Slack 嘅 token 啦，咁我哋要 call Slack 嘅 API， 佢就要俾個 token 佢啦。咁呢啲你當係佢哋嘅 password 咁樣啦，一條 key 咁樣啦。咁呢條 key 就攞嚟調用 Slack 嘅。然後 OpenAI 咧亦都要俾 OpenAI 條 key 佢啦。咁我哋轉頭都可以去俾埋條 key 佢嘅。咁然之後佢有一個 function 啦，就叫做 rephrase 呢個 message 啦。rephrase 嘅 message 咧就係用 ChatGPT 嘅功能咧，令到咧我嗰個 message 咧變咗一個 proper tone 啊。咁佢個寫法就係喺佢收到呢個 message 之前咧，佢會俾翻個 prompt 嘅。呢個 prompt 咧就會叫個 ChatGPT 咧就 rephrase 我呢個 message 咧 in a professional tone 啊，跟住就將個 message 咧塞入去咁樣。咁咧樓下我哋繼續睇啦，咁佢就會有另一個咧就係 send 一個 Slack 嘅 message 啦，咁就發個 message 俾個 Slack 啦。咁亦都會look by email 嘅，睇下個 email 係邊個，跟住就 send 俾嗰個 user 咁樣嘅，係啦。咁好啦，然之後個 program 咧個最簡單嘅做法就係有個 original message 就係寫死咗嘅，就係我嗰句 message 啦。然後亦都寫死咗阿 Tom 嘅 email 喺度嘅。咁呢度當然係可以再進化啲啦，寫得即係叫做 dynamic 啲。個 original message 咧可以我自己入嘅，然之後阿 Tom 嘅 email 咧，我可以咧係入埋俾呢個 ChatGPT 咧，等佢去記錄低先嘅。咁佢記錄完之後咧，就唔需要我下下再入啦。咁然之後佢行一句啦，就叫做 rephrase message 啦。然之後咧就會將我個 message 咧 send 出去啦，再 send 俾 Slack 咁樣啦。咁睇完呢個 program 之後，我發現佢都寫得唔錯喎，基本上已經係我想要嘅功能咯喎。咁只係爭在我哋點樣去試呢個 program 喎。不過Python 呢一度咧，我就平時寫 application 嘅時候咧就比較少用嘅，通常 AI 嗰啲功能咧先用 Python 嘅。咁我呢度想用 JavaScript 啊，想用 Node.js。咁於是乎咧，我就叫 ChatGPT 咧俾個 Node.js 嘅版本我啦。咁事不宜遲啦，佢嘅 logic 應該都係一樣嘅，就咁睇落去 logic 一樣嘅。咁我哋就試下呢個 Node.js 嘅曲啦。咁我哋寫曲咧，我哋係會用呢個 Visual Studio Code 去寫嘅。咁我開咗一個新嘅 folder 啦，個 folder 裏邊咧係完全吉嘅開始。咁我會開始咧就寫呢個 Node.js 嘅曲咁樣噶啦。咁由於呢段影片咧都已經差唔多夠長噶啦，我哋可以去下一段影片咧繼續去寫呢個曲嘅。如果你喜歡我嘅影片咧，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啦。有你嘅支持咧，我會製作更加多有用嘅技術資料，希望幫到你哋噶。好，我哋下段影片見。